大家好，又係我 Vivian 啦。咁我又嚟分享一下我早前11月份去咗邊度玩呢？就係去咗呢個蒸汽火車餐廳嘅 Q Train。咁我嘅朋友啦 Vicky 呢，佢就一早咧已經籌備咗呢個活動俾我哋大家噶啦。差不多成4個月之前咧已經 book 定位噶啦，因為咧佢係非常之難 book 噶。嗱，咁又講翻啦，我今條片咧比較長噶，成20幾分鐘噶，希望大家有耐性去睇我呢條片啦。好啦，我就分享一下關於呢一個蒸汽火車餐廳嘅少少資料先啦。咁咧呢一個餐廳咧就係坐火車啦，咁我哋就由呢個叫做Drysdale 呢一個地方咧就作為起點嘅。咁沿途咧就會停低響一個叫做 Queen Street 嘅地方，跟住咧再翻轉頭去翻呢個Drysdale 噶。咁我哋咧就會坐喺火車裏邊用餐啦，欣賞風景啦，中途落車啦，行下其他嘅站啦。咁咧歷時咧大概咧係3個鐘嘅一個 experience 嚟噶。由於咧呢個地方都比較遠啊，咁咧每一日咧只係得1個 session 嘅啫，即使咧係中午呢一餐嘅。咁我哋咧就由東區嗰邊啦，就揸車去到Geelong，咁而呢個地方咧就係 Drysdale。咁咧我哋都揸咗成差唔多2個半鐘噶。咁餐廳嗰度咧都希望我哋12點鐘到啦。咁咧因為開車12點半之前咧，希望同我哋做少少嘅講解啦 ，welcome drink 嘅 session 俾我哋。Hi Montana, how are you? The exact same way that you came back. All right, thank you. Thank you. Double bourbon and Coke. Double Jack Daniels. 咁今日咧就係由呢一位叫做 Montana 嘅好可愛嘅侍應姐姐咧，就帶我哋咧去呢一個用餐嘅 experience 啦，同埋負責咧我哋嗰個車卡嘅一個服務員嚟噶。咁好啦，我哋而家入去呢一個小小嘅一個好似 reception 嘅位啦。咁咧就有 welcome drink 嘅。咁個地方都有啲懷舊嘅噃，有好多同火車一啲擺設都有噶。咁你會見到有mocktail 啦，同埋有一啲啤酒啦，同香檳啊，俾我哋一齊飲嘅。我哋大家咧都好興奮啊，周圍望啊。好啦，而家開始個 welcome drink 啦。Thank you. Oh, okay. 咁我咧覺得有啲儀式感啊，所以我要咗杯 Prosecco。Thank you. 個氣氛好良好啊！我哋今次咧有成10個人㗎，咁可以咧就足以包咗一個車卡㗎。咁我哋而家就飲酒先 ，Cheers！好啦 ，welcome drink 完咗之後咧，就準備上車啦。大約咧就係12點半啦。咁咧我哋咧就係由於一行10人啦，咁我哋咧就揀咗呢一個包車廂噶。咁咧成卡咧就真係啱啱好裝到10個人噶噃。咁而個價錢咧係每個人咧就199噶。咁另外咧再加多10蚊咧，你就可以咧就坐呢一個蒸汽火車。咁難得有得 book 呢一個蒸汽火車，只不過每一個人加多10蚊嘅，咁我哋都覺得值嘅。同埋咧呢一架蒸汽火車咧真係非常之難 book 噶，你睇下我哋要成4至5個月先至 book， 仲要咁大個 party， 只係得2個車卡嘅啫，咁所以咧我哋覺得值得噶。咁好啦，我哋而家翻嚟呢一度咧，呢個可愛嘅侍應姐姐咧就帶我哋上呢一個火車啦。好有趣啊！咁侍應姐姐就話咧，如果當架車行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去 bathroom 嘅，即係可以去廁所啦。但係如果未行嘅時候停低車咧，就千祈唔好去廁所啦。Thank you.
好啦，我哋已經決定點樣坐啦。我哋女士就坐埋一排啦，男士就坐對面嘅。咁與此同時呢，我哋已經見到呢第一道菜呢已經出現咗啦。咁帶大家睇一睇呢個 menu 先。We have the first of our 5 courses. We have a smoked trout pate from Ballerine Smokehouse. We have a Dama Dama venison cabana with a Ket Bakery Manuka honey and walnut loaf, some manzanillo olives and some Larder Snurry butter. Now please feel free to tuck into this whenever you're ready, but with each of your courses today you get a pairing of a wine, a beer and a non-alcoholic mocktail. They've been paired for each of those courses specifically, and they're listed in the goldy orange writing just above the black writing on your menus there for you. 咁好啦，我又快脆分享下個 menu 啦。咁呢一個呢係一個5道嘅菜嚟㗎。咁而每一個菜呢都會有個 drinks 去 pair 翻㗎。咁你可以揀 mocktail， 即係冇酒精啦，或者啤酒啦，或者係紅白酒咁樣㗎。咁我哋大家都決定咗啦。咁所以呢，每一個菜呢都會有佢適合嘅 drinks 㗎。好啦，第一項呢就叫做 Spring Basket， 裏邊呢就有麵包啦，有 olive cabana 同埋一個 dip 嘅，個 dip 呢好好食，同埋個麵包真係好靚，好鬆軟啊！ Of course you can. Yeah, of course. Oh, bathrooms. Well, I remember. Out through this door, down the very, very end of the hallway to your left. Oh, to the left? That's got exit. That's on the sign there, exit. Either way. Jump off. Just a reminder not to use the toilets while the train stops. Yeah. Anything else is so fine. Yeah, everything else is fine. Okay, Okay. easy. Thanks, guys. Thank you. 講完笑之後呢，咁我哋呢就開始呢我哋第一個飲嘢嘅項目啦。咁我就揀咗白酒嘅。每一道菜咧都會有 pair 一個 drink 嘅，你可以揀 wine， 都可以揀 mocktail， 或者啤酒。咁我第一杯白酒呢都 OK 嘅，不過不失嘅。不過順帶一提呢，我都幾中意一樣嘢，就係呢，佢用晒local 所有嘅 winery 咧去配搭俾今餐嘅。咁所以呢，我覺得令到我哋呢認識到呢，原來Geelong呢一區呢都有好多唔同嘅酒區㗎。咁亦都俾我哋品嘗到啦唔同酒區嘅酒嘅。多謝你哋安排啊！真係多謝我真係。哇，開心啊！耶！係啊，好早。多㗎啦，呢個。係因為我哋多人啊。你嗰日講完。飲杯，開心開心。咁我哋暫時食咗第一道菜，飲咗第一杯酒啦。咁個感覺咧都非常之良好啊。咁雖然咧今日嘅天氣咧即係灰灰暗暗啊，唔係咁靚啦。咁但係咧都不失咧出邊嘅景色仍然都係好漂亮嘅。咁而我哋咧就包咗成個車卡啦。咁變咗咧我哋傾偈啊，大聲啊，大聲笑啊，都唔會影響到其他人㗎。咁我覺得即係都氣氛非常之好啊。咁嚟緊咧就會到第二道菜嘅，第二道菜咧就係食雞嘅。咁我哋一陣睇下係啲乜嘢嚟先。暫時咧第二道菜仲未上嘅，咁我就行出去咁啊拉一個圈先啦。咁我哋就即係我行咗出去咧，其實咧都唔係好聽到裏邊講啲咩嘅喎。咁隔音設備都算幾好嘅。咁咧唯獨是咧因為好窄啊，咁所以咧我行咗出去咧就唔可以咁樣行翻入嚟嘅。我要兜翻後邊，好彩咧有另一道門，咁我咧就可以行翻入去坐啦。咁好啦，響第二道菜出之前咧，咁我哋到第二杯嘢飲先。咁第二杯咧，我都係揀 wine 啦，咁你係白酒嚟嘅。Fantastic. So for our mocktails here, we have a timeless delight. This one here is with a native thyme syrup, fresh lime, and a lemonade. Wow. And for our wines, Oh, we different have time. yes, we have the lovely little Curlewis Winery's Fiano, which is an ancient Roman style of wine, only found here in Australia and over in Italy. Very, very delish. And Right. then here, darling, we have our Great Ocean Road Pale Ale. This is a very classic style of ale, very Aussie style. Yep. Enjoy. Thank you。今次呢一個侍應姐姐 Montana， 我真係要大讚啊！佢咧唔單止咧個人幾可愛同幽默啦，做嘢又爽快，同埋咧好殷勤嘅，真係大推啊！
好啦，第二道菜已經嚟咗啦，係 chicken， 係雞嚟嘅，咁睇下好唔好味先。好香雞味喎，係咧係好有類似豉油味嘅。係啊，呢個 teriyaki 味嘅。哦 teriyaki 即係豉油啦。OK，我記得係啊，嗰個 teriyaki。 is our lovely Bannockburn chicken lyonnaise. This dish is served with a chateau potato, a roasted asparagus, and a lyonnaise sauce on the tippy top. 好啦，講翻呢道餸啦，正如大家所講啦，呢一個真係有啲豉油雞嘅感覺啊！嗱，好老實，唔係難食嘅，但係就唔係話啲好突出嘅菜式咯，咁都 OK 啦。呢一個就差唔多一。好啦，第三杯酒嚟到咗之後呢，即是呢，我哋第三道餸呢就會即將出現啦，就係魚嚟嘅。咁我都好期待喎，因為有時唔知道佢俾咩類型嘅魚我哋咁樣㗎。咁好啦，我哋帶一帶望下沿途嘅景色啦，哇，其實都幾靚啊，好開心啊！同埋天氣呢又開始變翻藍天啦，咁我就覺得啊，令到成個人都好似精神爽利啲啊！咁好啦，我哋繼續有傾有講，不停喺度講笑同大笑啊！好啦，睇下呢一本Q Train 嘅 menu 啦。其實呢本書咧就介紹啦，我哋途經過啲乜嘢地方啦，亦都有啲乜嘢特色嘅景點啦。咁亦都講關於呢一個火車嘅歷史啦。其實呢架火車嘅歷史都非常之悠久噶啦，再加上係一個 steam engine 啦。咁亦都介紹翻沿途上一啲 winery 嘅地方啦，同埋即係我哋飲過啲咩酒咁樣啦，都幾得意嘅。哦，哇！好有 fish cake 咁樣。 Blackhead fish cake. Fiddle fish。 We have a lovely little native saltbush ash holiday with a finger lime and lemon bar. 哇！爭啲倒死呢啲汁啊，好彩接得住。而家咧我哋咧有10分鐘嘅停車嘅，咁所以咧我哋可能攞落去睇下，落下個站都得嘅，大家睇下先。而咧而家咧就落車10分鐘嘅，咁睇下咩情況先。哇！陽光普照啊！呢個咩站呢？我都唔知道，睇下先。有廁所喎呢度。呢一度呢，就係根據我哋嘅行程呢，會停響呢個叫做 Queen's Cliff 嘅地方嚟嘅。咁呢個站呢，我哋大概停10分鐘啦，就俾啲人影下相啦，同埋呢就準備呢回程翻去呢個Drysdale 噶。咁呢，佢架車最特別嘅就係呢，等陣間會褪後咗啦。跟住就會俾乘客去影下相先啦，再跟住咧就回程翻咁樣噶，都幾得意嘅。咁而家個個人咧落晒車啦，咁而家天氣咧就變翻即係好好天啦，但係咧都超大風啊！咁我沿途上好多人影相啦。好，我又帶大家睇下呢度附近嘅風景先。嗱，就唔係話即係特別有啲咩景嘅，不過志在俾我哋坐咗一陣火車落下個站，行下鬆下，呼吸一下新鮮空氣先。咁好啦，又差唔多咧，就準備上車啦。咁我就裝下隔離車卡嗰個情況係點先。我覺得佢哋最主要都係2人台或者4人台咁樣嘅。咁裏邊都靚嘅，個 setting 亦都好有懷舊嘅感覺嘅。咁我再行快前俾大家睇下個景色係點樣啦。係啦，個大嘅站牌咧就Queen's Cliff 啦。咁同埋咧，我哋睇下嗰個火車頭嗰個 steam engine 係點樣啦。嗱，好多人都走過嚟影相啊。咁我哋都唔執輸啦，都影下相啦，係咪？呢度就係個車頭啦，蒸汽火車嘅車頭，咁個個都喳喳冧喺呢度打卡啦，都幾靚啊！同埋即係我哋喺香港通常都係搭地鐵啊、港鐵啊呢啲咁嘅火車呢，就冇乜呢一種咁懷舊 feel 嘅火車啦。
咁咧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體驗啊！咁我哋呢班朋友就逐 pair 影相啦，快脆啊！因為呢其實唔係逗留好耐時間咋。好，大合照。咁好啦，我哋都差唔多啦，準備呢上返去我哋個 first class 嘅車卡啦。咁咧跟住呢就準備呢坐低，仲有2道菜㗎。我哋個 first class 啦，個 first class 呢就比較厚啲嘅。真係天公造美啊！頭先呢仲落大雨嘅，一落車呢就陽光普照喎。咁天氣呢都係清爽嘅。咁大家都知道啦，墨爾本嘅天氣呢真係變幻莫測啊！不過點都好啦，我哋呢都無損我哋嘅心情啊！好啦，我哋而家就上返自己嘅車卡，準備去食其他嘢啦。而家終於到紅酒啦！ Thank you。見到度哇！我哋突然間係食羊嘅。咁呢，我哋呢一道餸呢就係食羊嘅，咁啊真係都好夾㗎，因為我哋飲邊爐食羊呢都係一個 good match 嚟。 So vegetarians, we have a spring vegetable terrine. For our lamb, we have a mid-cruise shoulder of lamb. Both of these are served with a white beef sauce with cheddar, roasted broccolini, and a native roof mint sauce. For our vegetarians, 我呢個餐冇用，我可能係你 we 嘅。 have a 我頭 native 先有兩個 roof 十 mint Looks delicious. Thank you, madam. Thank you。 Thank you。咁由於呢，我哋有朋友呢就唔食羊㗎，咁所以呢，佢哋就安排咗一個 vegetarian 嘅 dish 啦，係用 zucchini 同埋蘿蔔整成嘅。哇！不過佢西蘭花就煮得好老嘅，全部都係俾，因為俾。哦，OK 啊，羊幾好味喎。係即係啦，佢攞過嚟好香，好似喺嗰真空咁樣，跟住成嚿嘢都係好佢攞過嚟好香，跟住揾支槍燒佢咧，但係而家又停低咗啦，就係20分鐘，我應該搣走咗個。就有個壺，陣間我其實係啊，我冇搣啊，因為咧好多次你見呢啲究竟係咪紅咧？我哋未知。我而家食完少少嘢之後就攞去啦。而家我哋去到咩㗎啦？咁樣就係食羊啦。食完羊之後就係個電商，電商然之後咧應該就係翻返去頭先我哋起程嗰個位嘅。我留意咗好耐。係咯，係啊，試下先。而家影緊啦。哦，呢個位都係落車嘅。OK。其他朋友呢就唔係好想落車，佢哋想繼續傾偈啊，咁所以啊，我同另一個朋友呢就落車先。兩個人嗰啲都幾得意喎，兩個人嗰啲係咯。哇，大佬呢啲真係貴賓位嚟嘅，大佬。一樣嘅，但係就都 OK 嘅，開心嘅。Thank you， 落去啦。OK， 邊個位啊？有咩特別啊？即係咁嘅啫噃。哦，就係咁嘅啫喎。迎合呢個鬼佬中意出嚟晒。OK， 冇咩什麼湖啊？呢個 winery 嚟嘅，係咯 winery 嚟嘅啫喎。嗱個 link 係咪睇過？都會喐㗎啦佢。勁無聊啊！影一張屍殺列車先。好啦，呢一個站呢，我哋快脆呢就望過啦。而呢個站呢，就係叫做 Summer Park。咁其實佢話有個湖，我哋又唔係好覺嘅，不過唔緊要啦，裝一裝落過去睇完之後就上返車啦。咁好啦，上到車呢，我哋嚟到最後一個菜啦，就係個甜品啦。咁呢，首先呢，佢哋就 serve 咗個dessert wine 先。而個甜品呢，就係應該有個雪糕啦，同埋下邊有個 brownie 咁樣嘅。咁望落去呢，都應該好似幾好食咁樣喎。咁好啦，到咗啦，望落去唔係好大個嘅，細細杯咁嘅啫，但係食落去呢，其實幾好食嘅。咁樣呢，我哋就食完咗第5道菜啦。接住呢，最後就係我哋嘅咖啡滑茶啦。咁啊，真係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啊！而家呢，就係回程嘅時間啦。
出邊咧落晒大雨啊，不過都有另一番浪漫嘅景色啊嚇。咁我咧就嗌咗杯 Magic， 作為我哋呢一個5道菜嘅最後完美嘅終結啦。咁樣咧，我覺得咧非常之開心啊！呢3個鐘嘅蒸汽火車用餐體驗真係非常之好啊！而且咧，我哋個個都覺得好值得啦，同埋亦都係可以推介俾我哋身邊嘅朋友噶。咁咧更加多謝咧阿 Vicky 啦，佢咁早幫我哋安排咗呢一個booking 喎。如果唔係咧，我哋就又要 miss out，又要就等下一次噶啦。因為我相信咧夏天咧佢哋嘅 booking 咧更加難 book 啊。因為其實我哋 book 嘅時候咧，好多日子12月咧已經全部 book 晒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揀咗呢個11月中噶。好啦，嚟到呢度啦，我又想做一個少少嘅總結，關於今次嘅用餐體驗啦。咁其實嘢食呢，我覺得就係一般嘅，唔係話特別好食，亦都唔可以講話即係話難食啦。我唔會彈㗎，因為喺火車裏邊食嘢呢，個個都話其實你都唔好話有個好高嘅要求㗎。不過呢，係講緊個整體嘅體驗咯，同埋再加上同一班朋友一齊去試新嘢，咁我覺得咧呢一個感覺啦，先至係最正啊！咁咧真係好多謝大家啦，睇到呢一度啦，因為有成20幾分鐘㗎，咁希望咧可以分享到俾大家我哋呢一份嘅喜悅，同埋如果大家有興趣咧，記得早啲 book 啊，因為咧如果係大班嘅 party 咧，真係一啲都唔容易㗎。Thanks. Yeah. Oh, thank you, Montana. Thank you so much. Okay. Thank you so much. You gotta see yourself in YouTube, man. 好啦，我哋全部都落晒車啦，而家準備回程返屋企啦。希望大家中意我今集嘅分享啊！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如果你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記得 share 俾你身邊嘅好朋友。如果中意我呢個 video 呢，記得俾個讚我啊！唔該晒，下次再見，拜拜。